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阿 Keith 大睇樓啊！今日同大家去睇呢個單位咧，就位處於西灣河地鐵站3分鐘步程嘅星灣峰。呢個單位兩房428尺，可以話俾大家知，你嘅單位只要用得一個好好嘅室內嘅設計咧，就算一個咧400幾尺嘅單位咧，佢嘅收納嘅空間咧，可以媲美一個咧500尺嘅單位。而且咧，我都幾欣賞呢個單位嘅室內設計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帶大家去睇樓先，去片。好，入嚟單位睇下先。咁入到嚟啦，左右兩邊分別係浴室同埋廚房。咁首先睇左邊嘅浴室先。咁呢度咧就個企缸會用咗一半，剩餘嘅地方咧就會放洗衣機。點解會咁擺咧？因為咧望翻去右手邊嘅廚房啦。咁因為個洗衣機喺浴室嗰邊啦，咁所以咧廚房呢度咧可以用盡個空間咧嚟收納平時嗰啲煲餐啊、碗碟咁樣。好啦，出到嚟個客飯廳啦，處於一個咧長方形嘅，十分之好用。而且客廳呢邊咧就用咗個鏡面啦，所以咧令到個空間感咧會增強咗嘅。一個400幾尺單位，竟然咧可以放到個雙人梳化啦，茶几仲放一張咧嘅按摩椅。而且咧喺呢一個嘅電視櫃入邊咧，用咗一啲木紋嘅條子啊，所以增加咗個 texture。好啦，再出嚟啦。呢個單位咧望出去咧十分之開陽嘅。呢邊你會望到太古城中心啦、Mount Parker 太古城啦。再掃過嚟咧，亦都係會望到去藍田嗰邊嘅海景嘅。跟住入去睡眠區啦。呢度兩間房，依家咧右手邊咧就會做咗間書房。留意翻啦，呢度咧佢係晾高咗，升咗2級地台嘅。點解會咁做咧？佢首先佢下邊地台咧做到一啲收納嘅空間啦，而且咧個窗台咧就原本係呢一個位嘅，所以咧佢晾高咗咧就形成咗咧可以整到幾層嘅櫃桶。而家呢度咧就係一個書房啦，書房入邊咧亦都係有排衣櫃嘅。再落到去睡房啦。雖然咧佢428尺，但係佢本身呢一張嘅床啦，亦都係可以放到一張 queen size 嘅床褥，而且咧佢亦都係用盡咗嗰個窗台，亦都係擺咗啲收納嘅櫃桶嘅。最重要當然呢度竟然咧亦都可以放到一個 L 型嘅大衣櫃啦。好啦，再出去睇下個景觀先。睇完呢個單位，唔知啱啱大家嘅心水啦。呢個單位兩房428尺，竟然咧客廳咧放到一個雙人梳化之外咧，仲可以放到一個按摩椅。平時坐喺呢個按摩椅入邊，又可以望到個咧咁開揚嘅城市景色，真係幾超㗎。好啦，如果朋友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，喺下邊留言話我知。